喂，喂，你企咗好耐㗎喎，你做緊啲咩啊？冇啊，我想改善寒背，聽講貼住長期好有效㗎嘛，咁我咪每日諗住練1個鐘咯，但真係好悶啊！嚇，邊個話你聽㗎？其實有好多方法比貼長期更加有效，仲有趣好多添㗎喎。譬如訓練背肌咁咧。啊，我未聽過喎，係點㗎？其實我都唔係好知，不過咧，你要改善寒背咧，首先就要知道乜嘢叫寒背先。咁不如咁啦，我帶你揾一個可以解答到你嘅問題嘅教練去答你，然後你再問下佢點改善寒背啦。行啦，我就嚟變蠟像啦！教練啊，我想問下點解我會寒背嘅？寒背又係啲乜嘢嚟㗎？其實嚟講咧，寒背我最常見嘅最常見有2種嘅。咁第一咧就係關條頸事嘅，咁就係頸部向前伸咗，係啦，俾我哋頸部向前伸咗，因為我個頭部咧重大概5K 到咁重㗎，經常向前伸咧，咁自然條頸嘅負擔會多咗，個頭就會經常都喺後邊啊，咁會對我哋個脊骨唔有好嘅影響㗎。咁第二種咧就係個肩部向前伸咗，係啦，你見到我條頸係冇事㗎，但係條膊頭向前咗，咁自然就會個胸骨收埋咗落去，就會有寒背形成咯。聽講咧，貼住埲長期可以改善寒背嘅喎，係咪真㗎？貼住埲長期咧，你可以訓練翻自己個脊骨嘅正中位置喺邊度。但係如果想要改善寒背咧，我哋仲有好多嘅運動可以做到嘅，我可以示範俾你睇下。好啊，好，咁而家我哋咧就示範一個簡單做背闊肌嘅動作。咁我藉助一個坐姿向後拉嘅動作嚟支撐我哋嘅背闊肌嘅。咁頭先好簡單啦，你見到坐咗喺張墊度，咁呢度有較嘅高度嘅，調整翻自己適合嘅高度。見到前面有個墊，咁咧逢親有墊嗰啲，我哋最好咧就貼晒佢。咁我墊喺前面，即係代表你嘅心口、胸骨位置要貼住佢。貼完之後，挺胸收腹，係啦，手慢慢垂直，捉住個 handle。然後手踭向後，諗下記住一定唔好喺手腕發力，喺個手踭度重點向後拉，收緊背闊肌，然後慢慢放翻出去。動作要緩慢，令到個背闊肌充分收緊。但佢做8至12下到一組，可以做3至5組都可以嘅，視乎翻你訓練嘅運動量有幾多。見到係啦，做得好好啦，每一次記住蘇低單，膊頭一定要沉肩，唔好做下縮咗膊頭，會借咗肩胛骨嘅力量。持續訓練就可以有效鍛鍊到背闊肌，咁啊可以練到個背直啲，挺得直啲，同埋個拉力都比較大啲嘅。教練啊，我覺得我而家可以挺起胸膛做人啊！咁就好啦，我哋做多啲運動啦。好啊，仲有咧就係咧，佢以後我都唔使變蠟像，咁冇咁悶啊嘛。唔該晒教練，唔該晒教練。